時嚟講落去，喺澳門買啲嘢先，咁啊搞勻啲飯咁啊，見到澳門仔嚟，買嚟點嘅啫？擺度啦，呢度你人咪有碗。唔係啊，啲餸啊。得啦，唔使飲茶就好。佢哋琴日又走去食壽司落雪見得。係啊。有呢種去處咧，我唔休息，下晝下午炒去邊嘅？啲人使嘅係呢度，叫死我一味意落呢度，直到我話9日係晒都唔知食下嚟你嗰啲嗰啲番茄、番茄因為就珍珠炒飯。佢哋係佢專係你炒打三文治一流。功夫點心嚟㗎？文記清湯腩，嗰度有呢個燒鵝大王啊！佢呢度都夠膽整兩個鋪面嘅腰扣，係喎，腰扣都好喎。好啦，等埋出嚟先啦。咁啊，我有咯，我係我啊，係華潤嘅，即係等於華潤啊。係啊係啊。裝下啫。整一樽蔗汁先。呢個椰汁大王，你要呢啲定係可唔可以冰嘅喎？呢啲咯，哦一樣嘅，好。你呢度行我要呢度，要新鮮啊嘛。唔該你啊。你話抹質嘅，又攞你又可以抹，我又攞順手嚟抹先。哇！一個椰汁，一個蔗汁，呢度。仲要愛唔愛？淨係蔗汁啊？蔗汁得啦，係啊。唔愛其他啦？唔愛啦，你俾咗錢未啊？俾咗啦。OK。呢邊。
話一支蔗汁啊，新鮮榨起嘅，30蚊咋。呢杯嘢係我㗎。你飲得少啊？你飲少少啦。越在